江瑤唔係一般人，我係超人，所以超人講最後一場冇問題。不過最近超人好慘，超人俾人屈，話我講蔡思呢全家仆街鹹都慘。我公開講啦，我會講粗口㗎。不過我講粗口咧，我唔會講馬華工會任何領袖，包括馬華嘅總會長蔡思呢個人仆街冚家鏟，我唔會講。你去 YouTube， 你睇我超級優嘅名，你睇到我邊一段有講我蔡思呢個人屋企仆街冚都鏟嘅？冇，絕對冇。不過今晚我唔係澄清，今晚我就係講出基本事實。我只不過講你聽，點解我要大家，我呼籲大家通過和平選舉方式嚟懟冧國陣呢個仆街冚家鏟政權呢個係我講嘅。我叫大家係懟冧國陣個仆街冚家鏟政權政權，而不是蔡思呢個人呢個好重要㗎。呢個好重要㗎，係咪啊？依家係蔡思呢個班友屈我，話我講佢仆街冚家鏟，我其實冇咁樣講過。所以真正講蔡思呢個人屋企仆街冚都鏟嘅，就係嗰3條馬青仔開記者會嘅，佢哋自己講嘅，我冇講過。所以今晚正話有一個記者訪問我講嗱，我今日俾頭條新聞你，我公開講一次。大家外界大選一定要用選票嚟懟冧國陣呢個仆街冚家鏟政權。點解我要用呢個詞呢？我今日同大家理性分析，我係一個歷史系嘅博士，我講話有根據㗎嚇。點解我哋一定要用到咁絕嘅字眼嚟懟冧呢個仆街冚家鏟政權呢？因為我學佢講嘅。你講邱光耀係咪疏咗啊？你學國陣講咩？係啊，我學國陣講嘅。國陣上一屆前任嘅國陣石阿柯嘅馬里山大選都講嘅，佢哋講乜嘢啊？佢哋叫選民要蹦蹦更説法。佢講啦，乜嘢係蹦蹦更説法？即係領導反對黨。呢個係國陣講嘅。國陣曾經講過，佢要呼籲選民喺石阿柯蹦蹦更説法，所以蹦蹦更説法廣東話翻譯唔係反對黨屎忽屎花唔係屎忽屎花大家知道個馬來文就係咩領啊，所以 inflasi 屎花就係領導通膨，蹦蹦更屎花領導反對黨，講廣東話通俗啲就係叫反對黨冚家鏟，係咪？係咪咁嘅意思？所以呢個係國陣講先嘅，所以我邱光耀以其人之道還其人之身，我係向國陣學習嘅，呢個係第一個理由。第二個理由，點解我哋一定要對嗰班仆街呢？因為呢班仆街繼續執政，佢哋自己講㗎 Idris Jaya 自己講嘅，2019年馬來西亞將會經濟破產，國家破產。廣東話 short form 鹹國產係咪啊？係咪啊？我係歷史學博士，我講話有根據㗎。佢哋中華民族嘅文字學研究啊 ，Linus 喺關丹設立輻射毒廠，輻射到成個城市關丹都中毒，係咪鹹盛產啊？成個城市係咪啊？蘇丹街嗰個波係我哋唐人100年祖先喺嗰度發跡嘅，叫做文化遺產。國陣依家要起 LRT， 為開 I help you you help me， 成條街都要鏟晒，係咪 short form 叫鹹街產啊？係咪啊？如果我哋行動黨80年代，我哋唔反對三寶山俾國陣徵用嚟發展，大家知唔知當時三寶山係500年前佢哋真河下飼養留低嘅文化遺產啊？佢哋見到咩產都要鏟㗎，係嘛？如果唔係我哋反對，唔係華團同華社強嘅反對，三寶山係咪鹹山產啊？仲有啊！
喎，我哋大家打工仔嘅 EPF 喎，大家有 EPF 嘅唔該拍下手，有 EPF 嘅，冇咁恭喜住啊，冇咁歡喜啊，我警告你啊，國陣如果繼續執政，就好似我哋嘅國家總資產市報告今年查出嚟，我哋 EPF 有551億借咗俾班撲街嘅強彈，係咪啊？如果一年借551億，借到2019年，我哋嘅 EPF 係咪含金產啊？係咪啊？所以為咗唔愛阻止我哋含金產，我哋唔愛含山產，我哋唔愛仲有咩啊？唔愛含城產，我哋一定要俾嗰班撲街含家產，啱唔啱？